呢題2017年 Paper 2第44題，咁咧佢就話阿 Tom 咧次測驗咧佢個 standard score 咧就係-2。好嗱，咁咧 standard score 條公式咧就係咁樣啦。Z 等於 x 減 mean 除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。咁留意咧呢個就叫做 standard score，而呢個咧係叫做 standard deviation，唔好撈亂喎，即係個 SD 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個 mean 啦，咁然之後呢個咧就係佢個分數啦。好嗱，咁佢咧俾啲數字你啦，咁-2咧就係個 standard score 嚟噶嘛，咁所以呢個係個 Z 嚟嘅。另外咧佢就話佢嘅分數咧係33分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X 嚟嘅。而個 mean 咧就係45，咁所以呢個係個 mean 嚟嘅。咁而家個問題就問翻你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幾多，咁即係問翻你個 sigma 係幾多咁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代翻數字落去，咁Z咧就代-2，咁分數咧就係代33，個 mean 咧就係45，咁未知數就係個分母呢一個啦。好嗱，咁我將個 sigma 乘去左邊啦，咁所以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係6分啦，咁所以 answer 就係 B。